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又係咧，我咧睇咗前幾日咧，阿謝宗基離婚喎，傳佢真係，因為個內容就係咧，佢老婆咧就係余思敏咧就話係人生嘅新一頁啊嚇，生日就冇影佢老公冇影嘅，大家都唔 follow 大家啦，即係似層層噶啦，咁啊其實因為一路咧。基本上幾個月前嗰壇嘢咧，話疑似小三啊，嗰位何慶湘係嘛？咁啊已經係非常之耐人尋味，因為佢話佢自己酗酒，但係又話同嗰個炒咗佢嘅經理人何小姐，咁又話傳佢又有咗佢喎 BB 咁樣，係嘛？然後但係不如你有咗咧都。除咗你斬咗啫，因為你又就離開咗香港，又去咗美國戒酒啊嘛。但係有啲匪夷所思就係咧，佢話佢老婆有陪同嘅喎，去嗰陣時，咁然後而家咧，咁最新就話佢哋大家冇跟大家啦，跟 follow 大家啦，咁好明顯咧都係應該係分辨㗎啦。咁講真，而9月如果佢幾個月，佢一路都係。令到佢都係好失望啦，可能戒唔到噶啦，都係。其實佢之前2012都已經係飛機醉酒鬧事，佢不嬲都係好出名嘅，當年嘅嗰件事嚇，即係醉酒鬧事，跟住然後佢又結過一次婚咧，同阿 Sa， 咁拍匆匆係幾年啫，06年嗰時。咁其實佢個性格咧都係一嚟佢呢啲你。酗酒嗰個興趣啊，或者你啲嗜好，或者跟住之後有抑鬱係嘛？咁其實又係你係好難㗎啦，應該都係有啲嘢㗎啦，因為你而家何小姐嗰壇嘢係有啲應該係有滾嘅嘢㗎啦。其實嗰陣時當時咧真係傳得好勁，就係話咧點解阿 Sa 離婚咧都係因為話佢玩飲咗酒咧就同其他女人有染啊，咁佢就梗係斬纜啦，係咪？但係而家咧呢一個佢同余思敏咧都係又係離婚收場啦。咁但係又不難理解嘅，其實當初都唔係話 plan 結婚嘅，佢係有咗個女先要結嘅啫。係咪啊？佢當時係陀住佢嘅 BB，咁係順便就結嘅啫。咁或者如果你係冇同佢有咗嘅話咧，你都未必會真係咁急住，你未了解佢咧，或者都係想睇定啲先嫁嘅咁。但係奈何佢又咁鬼有錢喎，老豆咁。如果係余思敏，佢本身係有線嘅主播啫嘛，咁都係想揾個男嘅又好咁好條件，可能佢都係。唔理啦，嫁咗先啦，即係反正養得起佢又得係嘛？嗱，好似而家咁咧，佢而家如果係真係走嘅話咧，離開咧，佢都大把錢分嘅，因為你睇下佢屋企咁有錢，佢阿爸係嘛？係嘛？阿鄭家嗰個又係住咩？清水灣，即係住山頂嗰啲咁樣嘅喎，咁住豪宅，所以你都唔使擔心佢係離婚係一定係有。冇乜影響啊，係嘛？只不過咧，而家咧，你睇翻就係你唔離咧，就重大影響啊！因為如果你個男嘅咧係仲係未戒得晒啊，你假使係唔知你酗酒係咪真係都仲係未，又係未甩？咁因為我之前嗰段片我都有提過啦，其實酗酒即係戒酒唔係話太容易嘅，對有一啲人嚟講係會又會飲翻嘅。即使你去咗嗰啲咁嘅戒酒嘅醫院幾個月之後，你再見嗰啲輔導 counseling 去跟進咧，都一樣會飲翻嘅。咁而家呢啲情況就係扯其依嘅一而家原因一。對另一個扯其二原因咧，就係原因你如果同呢個女人係有嘢咧，阿何小姐嗰位咁醜怪嘅經理人前經理人係嘛，咁咪非常之容易啊，非常之容易就係你個老婆都真係忍唔到你噶啦，因為而家呢個女仔係女人係潛咗水嘅，就有啲合照影過，就上咗 IG 俾人擺喺上去，但係。咁當然冇影到佢係咩 status，
即係有啊，有咗啊，定係唔係啦？係嘛？睇唔到啦，特登有啊都唔俾你睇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就係耐人尋味啦，即係呢一個。小三事件咧，亦都我覺得係好鬼死核突啦！即係有時我諗，哇！你食都食件靚些少噶啦，點啊？嗰位阿嬸，嗱你而家見我啦，我 P 咗圖啊，你唔係即係我即係有一啲插圖，大家俾你哋睇啊，係一啲新舊嘅新聞佢啊嗱化妝都咁嘅貓樣 OK， 即係坦白講真係麻麻地喎，真係即係如果你食會唔會？佢係咪真係咁飢不擇食咧？點解會同佢傳有嘢嘅咧？我都本來唔係好信嘅喎，但係而家搞到人哋又想宣佈又離婚，大家都各行各路啊！咁有好大可能係偷咗食嘅。講真，你如果唔係有咩感情瓜葛咧，你就唔使割席嘅，割席即係咁講得正啲先啦嚇，同人哋經理人。冇咩糾紛，冇咩瓜葛啊，咩恩怨怨咧，就唔使話完全割席，然後不相往還嘅。嗱，好明另一個例子好明顯咧，就係以前阿洪欣啊嘛，佢嗰個老公啊嘛，舊嗰個又係一個靚妹嚟嘅，不過個內地啊個舊經理人又係傳同佢有路啊，又上酒店係嘛，成日見到佢出入酒店兩個係嘛，咁啊〜後期又係炒鬼咗啦，梗係又係冇咗關係啦。咁啊好在就挽救嗰段婚姻啦。咁啊就可能女方原諒佢啦嚇。咁啊但係而家咧佢呢一個 case 咧就係未知好大可能係有啲瓜葛啦，有啲一係就走戒唔到，一係就又係抑鬱搞唔掂。因為佢係話佢有抑鬱走去醫啊嘛。嗱，抑鬱都係又係有啲係叫有啲手尾跟嘅。如果你因為我都識好多身邊人都曾經有過抑鬱嚇，咁啊你唔能夠撇除呢啲咁嘅因素咧，淨係你話齋話酗酒好嚴重咧。如果你話因為醉酒鬧事呢啲就係真係好影響人嘅身心嘅。如果你身邊人你長期受呢啲相處咧，又係真係。一段婚姻要唔要罷啦，真係咪？因為你如果對方對住你，譬如飲大咗發脾氣啊、胡言亂語啊，成日都經常咧，又有對仔女咧，最主要係嘛？咁你俾對仔女睇得多都唔太好，啱唔啱啊？即係呢啲都兩夫妻嘅嘢咧，就雖然我哋梗係唔係話喺人哋床底瞓喺度啊，我哋咁樣睇一啲好多 news 嘅綜合嘅啫，綜合嘅大家你睇到個事實就係咁樣啦嚇。咁啊呢啲又唔使人講噶啦，係咪先？你聯都聯想到啦，你日日喺一個酗酒嘅人身邊咁啊，日對夜對得多，我自己都心理唔平衡啊，咁啱唔啱啊？咁啊，所以如果你話佢哋好地地咧，如果嗰啲問題係有啲解決咗啊，例如你出去咗隻小三嗰啲咧，就一定唔會搞到呢一步噶啦，大家都唔 follow， 大家不相往還，人生新一頁啦。阿余思文講到明係咪？咁所以都係啦，講到咁多啦，講住咁多先啦，即係都其實好多人都討論過呢壇嘢噶啦，我都係冇乜特別。感覺㗎啦，已經即係娛樂圈好多都係啲咁樣㗎啦嚇，離離合合。OK，咁下次再傾啦，拜拜。